もお金でお通しください。また、外観の個走廊啦，904號房，呢個拍卡就入房。嗱，佢就乾濕分離啦，呢個真係呢個洗 pat pat 廁所，獨立一個門，跟住隔離一個花灑浴室，咁樣，有啲洗頭水啊、護髮素啊、沖涼液咁咯。我睇翻呢度就個大門入嚟，我哋呢度904號房，我哋就住呢一間，向住函館礁市同海港，呢邊就後向住火車路軌同火車站埋站嗰個位置。呢度有啲要求你更換床上用品同埋或者唔需要清潔嘅鐵牌啦。OK， JR In 呢個 JR In 嘅房內房啦，有個電視差唔多接近48寸到52寸3寸到啦，跟住2張床啦，有個保濕嘅機，跟住呢個窗外就有望住個海港景，同埋望住呢個函館山，側側地，啱啱係呢個 Tokyo Stay 後邊就係個函館山頂。呢度就見到好幾間酒店喺外邊個車站附近啦。呢度望住個函館礁市，望返嚟呢度就有個台啦，工作台，一個雪櫃同埋幾個櫃桶，跟住洗手盆喺出邊啦。呢個係吹風吹頭髮機。